好版人影片，今日我就要玩呢個全新嘅系列。咁我今日就要將我茶黑而家由908杯升到1000杯。咁呢集我就會喺度瘋狂升杯，所以我就會播啲音樂俾大家聽下，同埋睇下我打機一啲精彩嘅畫面。咁我哋廢話少講，快啲開始啦！我而家999杯，我即將要面臨我哋最後一場，睇下我哋呢場可唔可以贏到。如果呢場贏到嘅話，我哋就升到巔峰。咁我哋即刻開始。我哋隊友都十分之俾力，然之後我而家就升到我哋茶黑巔峰。咁我哋今集嘅挑戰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想睇我拍其他荒野亂鬥角色巔峰嘅話，咁你就喺留言，然之後訂閱我同埋俾個 like 我，鼓勵一下我繼續升下一隻巔峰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